大家好，我係小山，我係 Hugo。喂 Hugo 啊，上次我哋就去澳門嘅杜比影院啦，咁啊試咗嗰個聲畫效果喺雙杜比嘅加持之下咧，真係喺香港嘅戲院理論上我都係感受唔到嗰種效果㗎嚇。咁啊，但係咧，其實喺屋企嚟講，反而玩呢一個杜比影院仲容易啲添。主流嘅串流 platform 啊，包括 Netflix 啊、Disney Plus 啊，甚至而家嘅 HBO Max 都好啦，大部分嘅 content 其實都會提供呢個雙杜比嘅，即係 Dolby Vision 再加嘅 Atmos 嘅 spec 啦。咁換句話說，其實屋企咧個 source 其實嘅選擇仲多過喺戲院添。冇錯啦，咁所以咧，今次咧我哋專登揾嚟呢一個 LG 嘅 G4 65寸同埋呢一個 S95T 啊，呢個支援9.1.5嘅 Dolby Atmos 嘅3巴，咁啊輕鬆幫大家咧就做翻一個嘅杜比家庭影院啊！咁知唔知點解今次我哋做呢個杜比家庭影院一定要揾 LG 嘅電視機咧？因為2024年嘅 LG OLED 系列咧，佢嘅 Dolby Vision 底下可以 support 埋呢個 Filmmaker Mode，咁兼且佢喺 Dolby Vision 底下咧，佢仲有幾個唔同嘅畫面模式，咁變咗就話喺使用方面咧更多玩法。好啦，咁啊未同大家開始之前咧，提下大家訂閱我哋嘅 channel， 撳鐘仔撳全部，咁我哋有新嘅影片咧就會即時喺個 app 度通知到你啊！咁 Hugo， 上次咧我哋去返歸玩嘅時候就有兩個嘅版友啦，咁兩個嘅版友咧不約而同咧都係用咗呢個77寸嘅 M4 電視，都係支援 Dolby Vision 同埋 Dolby Atmos 嘅一個效果嘅。咁咧喺呢一個狀態之下咧，我就忽發奇想啦。其實咧而家香港地咧，即係 even 我哋普通屋企環境咧，其實裝部77寸都唔係話一件咁奇怪嘅事嘅啫喎。冇錯，因為始終你睇翻嘅，譬如話講緊 G4咧系列啦，或者係 M4 都好啦，只要一部比較平整啲嘅場啦，基本上你係好簡單都已經可以窩翻部電視擺上去。尤其是咧而家呢兩部電視機咧嗰個厚度真係非常之薄，咁所以咧裝喺上場之後咧，將個電視一拍埋嘅時候咧，喂，其實真係好少位嘅啫。冇錯。咁所以咧 even 咧，我哋上次去版友上面嚟講咧，有一個我可能屋企都係好似平時大家咁啦，都係6、7尺嘅一個環境咧，其實就已經玩77寸咧，就有一個比 IMAX 更加大嘅一個畫面嘅感覺啊！咁啊，而今次嚟講咧，我哋呢一度咧就同大家咧實試就會係呢一部 G4 嘅65寸嘅，咁當然佢係支援 Dolby Vision 啦，同埋呢個 Dolby Atmos 嘅。咁另外啊3巴我哋亦都係借埋呢一隻嘅 S95T 啊，咁啊佢係一個9.1.5聲道嘅 Dolby Atmos 嘅3巴嚟嘅，咁配搭埋同廠嘅系列咧有個好處喎，咁啊3巴咧就可以咧喺個運算上邊咧就借用埋電視機嗰個處理能力啊，咁啊令到咧嗰個聲音質素啦同埋嗰個聲音準確度可以更加提升添㗎嚇。而家咧我哋不如咧就試下喺呢一個影院上邊，我哋用呢一個 LG 嘅黃金組合去試一試咧。我哋上次睇過一啲章節啦，同埋咧試下睇翻幾套唔同嘅 Dolby Vision 電影，睇下會唔會比我哋上次喺呢個杜比影院做得更加震撼先啊！Prepare to experience of Dolby technology, energy that is about to reveal that will transform your viewing experience. About this? 好啦 Hugo， 咁啊啱啱咧，我哋又睇咗3段嘅影片啊。咁啊第一段就係呢一隻 Dolby Vision 同埋 Dolby Atmos 嘅 demo 碟，呢一隻咧就係2018年嘅一隻由杜比出嘅最後一隻嘅 demo 碟啊，可以講話係。咁啊，因為咧喺疫情之前出嘅，咁而呢一隻咧唯一一隻 4K 嘅 Dolby Vision 同埋 Dolby Atmos 音效嘅影片，咁咁啱咧入邊咧就會有一個咧，我哋喺杜比影院睇佢開場嗰陣時有一段嘅一個試片啊，咁啊正正就可以咧對比翻我哋上次喺戲院睇嘅效果啊。冇錯。咁總體嚟講，我覺得嗰個資訊量咧，其實比我喺杜比影院嘅感覺多，因為我記得最深刻咧，其實佢嗰個出個 logo 嗰時咧，未由呢個由暗變光，由光變暗嘅嗰個D 字嗰個 logo 嗰時咧，我覺得其實喺杜比影院嗰時嘅感覺就話佢係一片好有少少殘眼嘅白色啦，即係感覺上個明暗對比好強。咁但係
去到G4 嘅 OLED 電視，特別當我哋今日喺呢個 around 1.5米呢個距離去睇啦，咁你見得到其實嗰個由光變暗、由暗變光中間嗰個過渡位，原來中間有一個 effect 出現咗。咁但係我喺戲院嗰度咧幾肯定係見唔到。咁但係因為始終係 OLED 電視咧，佢畫面嘅成像啦，同埋嗰個密度相對嚟講係高咯。咁變咗就有啲 effect 嘅過渡位咧，喺部電視機嚟睇得特別明顯。係啦，咁啊，的確咧喺我哋呢個狀態之下咧，因為我哋坐嘅位置其實相對都比較近個 mon。咁啊喺呢個65寸環境底下咧，其實都真係比我哋上次去杜比影院睇嘅位置其實再要近啲，嗰個 immersive 嗰個感覺就更加強啲嘅。咁我自己咧就覺得喺而家呢個位置咧，因為佢本身 4K 解像度個密度夠，所以咧就算我哋呢一個咁嘅空間咁嘅尺寸之下咧，其實睇翻呢一個65寸咧，我都唔會覺得特別大喎嚇。咁唔怪得知咧，上次兩位師兄咧特登就專係揾翻77寸嘅 OLED 電視嚟去試啦。咁啊講翻先嗱，今次咧我哋做呢一個嘅測試咧，其實主要咧就係喺呢個 Dolby Vision 嘅 Filmmaker Mode 底下。咁你講得好啱嘅。咁啊喺我哋上次睇嘅時候咧，其實喺嗰個某啲畫面嘅 detail 或者某啲畫面嘅變化入邊咧，我覺得咧我哋係有機會睇得嘢會比上次多嘅。咁因為我哋始終上次坐個位比較高少少啊嘛。咁但係咧，其實喺嗰個沉浸式嘅感覺上面咧，我覺得真係不遑多讓啊。咁譬如好似咧有一個位咧，佢就會將嗰個畫面由一個圓嘅白色波變成咗一條線，好似月食咁樣樣咧。佢就話俾我哋聽話嗰個對比度有幾強嘅。咁呢一下咧，我覺得係好好咁樣呈現到咧 LG 呢一部G4 OLED 電視咧嗰種全黑同埋全白嗰個對比嘅位置咧嗰個效果嘅。咁跟住落去咧，佢咪會有一個顏色嘅畫面出嚟，跟住之後有個兜，有個旋轉咁樣嘅。咁呢一個畫面咧就更加係一個好浸淫式同埋一個好 3D 感覺嘅，好似真係將你成個人咧就拉咗落去個畫面入邊咁樣樣啊！咁啊喺屋企咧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咧，我覺得咧真係呢一個狀態真係非常之正，而且咧去用翻呢個 Filmmaker Mode 咧，即係話喺呢個電影製作人入邊啊，佢要俾你睇到嘅嘢咧，其實就正就係呢一部電視機個 Filmmaker Mode 入邊咧，其實嗰啲色溫啊、色域啊、對比度啊嗰啲全部嗰啲 effect 都係用翻呢一個嘅製作人模式嚟去做，咁即係話可以原汁原味咁樣呈現到咧呢條片出到嚟嘅效果啦。咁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就係九龍城寨啦。咁上次我哋睇咧就反而唔夠今次勁喎，知唔知點解啊？因為咧，我哋上次睇嗰個版本啦，據我了解應該係一個 HDR 嘅版本啦，而唔係一個 Dolby Vision 嘅版本。咁但係我哋今日啊睇呢個4K 嘅美版咧，係一個叫做雙杜比啦，即係 Dolby Vision 再加 Atmos 版本。換句話說係一個叫做最原裝嘅版本咯。咁喺呢個狀態之下咧，我覺得喺聲畫嘅效果上邊咧，其實比起上次咧，其實我睇得仲更加仔細、更加清楚喎。咁譬如好似話陳樂君喺嗰個果欄跑出嚟嗰度咧，咁跟住之後就轉出去彌敦道嗰個好多霓虹光管咧，嗰啲霓虹光管出嚟嗰啲閃閃令嘅感覺咧，其實就比我哋上次喺杜比影院睇到個畫面嗰個亮度，我覺得係更加耀眼嘅。咁另外咧就係同埋啲仔細位啦，因為始終我哋坐得比較近少少嘛。咁喺呢一個陳樂君坐定咗之後，跟住咪開咗包嘢，咪見到包白粉嘅。咁嗰個位咧就我最初都留意到咧，即係佢後邊嗰一啲招牌嗰啲字咧，其實正就係我哋喺杜比影院見到嗰種嘅效果啦。就係啲字咧，其實啲字實淨嘅、乾淨嘅，同我哋睇 Blu-ray 好唔同嘅。睇 Blu-ray 啲字係唔實淨嘅，咁而係杜比影院睇嘅時候就非常實淨之餘咧，我哋喺而家呢一個 LG 嘅杜比影院睇都好實淨。畫面方面，我覺得最深刻係嗰個景深啊，因為其實我哋喺戲院啦，雖然話係嗰個明暗對比都好強烈，因為始終佢個 projector 啦都係雙 laser 嘅一個 spec 啦，咁其實出到嚟嗰個對比度都好強。咁但係去到而家我哋呢個叫足本版嘅 Dolby Vision 嘅版本咧，見得到嗰個景深同立體，特別最深刻其實講緊啊陳樂君啦跑出去彌敦道嗰條大街嗰時咧，見到啲霓虹燈嗰啲招牌咧，今次唔係淨係講緊係閃閃令，你係 feel 得到嗰個招牌前後嗰個先後嗰個立體感之餘咧，有啲鏡頭影住大頭啊，同嗰個 background 景深咧，照佢結像啊嗰個感覺咧，你見得到喺而家當下呢個 setting 底下係再明顯啲咯。咁其次可能係啲比較碎飲嗰啲暗角位咯，我記得有啲位置譬如話都係正如頭先講啊，陳樂君咧入咗去城寨裏邊啲巷啦，咁你見到其實都個城寨嗰個結構啦，或者啲街巷其實都幾錯綜複雜㗎嘛。咁喺呢
個 OLED 即係當下而家 setting 底下咧，見得到嗰種立體感啊，或者係嗰一種嘅層次都強咗。同埋我覺得有一樣嘢都要 credit 翻，就係講緊我哋而家用緊呢個係 Dolby Vision 底下嘅 Filmic Mode 㗎。咁我發現其實佢出到嚟嗰種感覺咧，我覺得佢其實冇傳統 Dolby Vision 嗰個劇院模式咁光亮咁刺眼，因為特別係講緊譬如我哋而家今日係講一個全黑嘅環境底下啊嘛，我覺得其實喺呢個Filmic Mode 嘅一個規範底下 Dolby Vision 咧，見得到出到嚟嗰種畫面，相對嚟講我都會似係 projector 嗰種咧，比較 even 啲啦，即係唔會話將個高光位推到話真係令到咧你覺得唔舒服嗰種感覺咯。咁我覺得個電影感啊，或者係嗰種沉浸式嘅感覺，我覺得會較普通嘅戲院模式優勝。咁另外咧，聲音方面我都有少少驚喜嘅，因為咧就喺呢一個 LG 呢一套嘅 S95T 上面咧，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試聽嘅。咁我覺得咧，佢後置嘅喇叭同埋天空聲道嗰個感覺咧，就做得好自然啊！即係譬如好似嗰個阿姐咧拖嗰個垃圾行過陳樂君身邊嘅時候，咪鬧鬼佢嘅。係。咁嗰個聲音咧，其實正正就喺你嗰邊個喇叭出嚟噶嘛。咁我就聽到呢個空間嘅感覺都好自然舒服喎，即係唔似話喺嗰個喇叭出嚟，因為我哋嘅喇叭對住我哋其實都近嘅，都一個好近嘅位置。咁當啲聲去到我嗰邊嘅時候，其實都聽到有少少空間感喺嗰個喇叭同埋我之間係有少少距離嘅，就唔會話聽到隻喇叭發出嚟嘅感覺。咁呢個咧其實只係需要做咗一個簡單嘅 AI 調校咧，其實就已經可以得出嚟呢個聲效咧。我自己都覺得有啲神奇啊！咁啊，亦都幾簡單就可以得出一個幾唔錯嘅聲音添。咁啊，最尾就講埋異形啦。咁啊，異形啊最新一集啦。咁我哋專登就揾咗攞個槍去打嗰啲異形，跟住啲血液咧就喺度漂浮嗰段係零重力嗰段嘅。我自己最深刻就係嗰個佢哋即係漂浮翻去嘅時候咧，咪有個位影咗嗰啲血咧，咪漂埋嚟跟住轉嘅。因為咧真係我哋好 immersive 嘅狀態底下咧，你係成個畫面成個人咧吸咗落個畫面度，所以佢轉嘅時候咧，你係好似感覺同佢一齊轉咁嘅感覺啊。咁呢個我覺得咧都係喺嗰個明暗對比同埋嗰個立體感做得足之下，可以得出嚟嘅效果，就令到你好似入咗套戲咁樣樣。冇錯，咁其次可能有啲細節位我都翻睇咗幾次，特別喺今日嘅 setting 底下可能會揾得翻。我記得女主角咪即係失重嗰陣時，咪要向個 lift 槽嗰邊爬過去嘅。之所以佢會轉嗰條鐵桿咧，係因為原來有啲異形血就濺咗落去嗰條扶手桿度，跟住有啲煙霧出嚟。咁嗰刻嗰啲細節咧，我記得之前基本上我喺戲院睇過好幾個方面都見唔到嘅。咁我覺得當下咧出到嚟嘅效果係相對嚟講係有個驚喜嘅。冇錯，咁啊頭先咧我哋睇呢個電影入邊咧，其實都會係用呢個 Dolby Vision 同埋 Filmic Mode 嚟去做啦。咁但係咧中間咧其實都有啲嘢咧可以因應翻你屋企嘅唔同狀態之下你使用嘅。尤其是咧喺 LG 嘅電視機入邊咧，就算 Dolby Vision 都有咁多個唔同 mode，究竟邊一個 mode 係點樣用法，應該點樣用先好，同埋有啲咩可以調校咧？交俾你咧。好啊，咁而家新嘅 LG 電視咧喺個 Dolby Vision 嘅模式底下有6個 mode 可以揀。咁啊，首先其實係個人化影像啦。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 AI 嘅模式嚟嘅。咁你做翻 AI 嘅 preference 一個設定啦。咁佢記錄低你嘅 profile 之後咧，當佢見到 Dolby Vision 嘅影像係 input 嗰陣時咧，咁佢就會根據你之前嗰個 profile apply 翻落去，咁啊做一個個人化嘅一個口味設定啦。咁其次咧就喺個清晰同標準呢兩個嘅選擇啦。咁我比較咧推薦咧開燈嘅環境底下，如果你睇一啲電視劇啊，或者一啲實況節目嘅話咧，咁而嗰個 source 有 Dolby Vision 嘅話，咁我建議要用翻呢個清晰同埋標準，因為喺兩個 mode 底下你見得到嗰個無論個流暢度啊、光暗啊、強度方面咧，呢兩個 mode 咧都會相對嚟講會進取啲。咁我覺得開燈嗰個時候睇就會比較好啲啦。咁劇院主頁啦，即係呢個 Cinema Home 啦，同埋呢個 Filmic Mode，建議係大家睇戲嗰陣時應用翻啦。劇院主頁咧，呢個相對嚟講，我覺得佢個 reference 就會係一個叫開燈嘅環境下睇戲。咁你見得到佢係可以 keep 得翻電影嗰種質感啊、嗰種流暢度之餘咧，光線嚟講啦，同埋個 HDR 嗰個處嚟講咧，相對嚟講會進取嘅。咁而去到呢個 Filmic Mode 啦，嗰個畫面咧，佢係根據一個業界標準去做咯。咁 Dolby Vision 出嚟嗰種感覺咧，相對嚟講會似係 projector 嗰種嘅感覺。高光位咧，佢係出到之餘，但係唔會有刺眼嗰種問題。咁變咗話你點燈啊，或者可能係黑房嗰陣時睇咧，呢個 Filmic Mode 我推薦就開翻啦。咁最尾咧就係呢個遊戲優化工具啦。譬如話你博 Xbox 啦，咁佢嘅 game 有 Dolby Vision 嘅話咧，我建議大家都可以開翻呢個遊戲優化工具，因為當你開咗呢個 setting 之後咧，咁你再撳翻個遙控器上邊嗰個超能掣咧，咁佢就會 pop up 翻嗰個 game menu 出嚟，咁變咗嗰啲進階嘅功能咧就可以喺個畫面度直接去撳啦，咁啊操作方面好多啦。咁另外
外你入咗呢個 Dolby Vision 嘅 Filmmaker Mode 之後，其實仲有啲細項大家去 fine tune 去迎合翻自己嘅口味。咁譬如話咧，講緊呢個叫做自動動態對比咧，一般嚟講咧，如果你係開燈嘅話，我建議可以校做中嘅。但係如果你話熄燈之後啦，或者係掂燈之後咧，白位可能個光位咧會比較可能太長或者有少少刺眼，咁我建議可以校翻用低啦。咁嗰個畫面相嚟講會自然啲嘅。咁其次咧就去到峰值亮度啦，一般嚟講佢都會 set 做高嘅，咁因為佢用盡佢 panel 明暗動態對比度。咁但係當你掂燈之後，你發現可能嗰個畫面嚟講會可能啲高光位會 sharp 一隻，有啲可能唔係咁舒服睇得。咁我建議咧可以校翻做中啦，即係一個比較自然啲嘅一個 reference。咁even 係熄燈底下啦，你睇個 HDR 嘅 source 嘅話，你都相嚟講會自然。咁大家可以因應自己嘅口味。可以做一個 fine tune 咯。咁另外可能有啲朋友咧用咗個 Filmmaker Mode 之後，可能覺得真 24P 啊嗰種嘅格數咧，可能會感覺上唔係好慣，可能有啲窒偈嘅感覺。咁呢個部分咧，其實都可以做一個個人化嘅一個提升嘅。咁你其實揾翻呢個清晰度嘅 setting 啦，跟住碌到落差唔多接近最尾嗰個位咧，叫做 True Motion 啦，呢個選項啦。咁你揾翻一個叫做電影質感嘅動作啦。咁你撳咗呢個 setting 之後咧，你發現佢可以喺個電影感啊同埋個流暢度之間做咗一個幾好嘅平衡。咁睇得舒服之餘，你又唔覺得佢窒嘅。咁我覺得呢個 setting 咧，大家開翻嘅話咧，咁就應該可以得到一個幾唔錯嘅效果噶啦。啱啱咧，我哋就喺呢一個 HBO Max 入邊啦，揾埋呢個哥斯拉大戰金剛啊！入邊咧就已經係有 4K 嘅 Dolby Vision 同埋 Dolby Atmos 噶啦。咁啊喺呢一個嘅杜比家庭影院入邊咧，我覺得咧睇呢套戲咧就更加賞心悅目啦。尤其是咧紅色同埋藍色嘅光線咧喺呢一個 OLED 嘅情形底下咧。既可以舒舒服服睇到個畫面，亦都唔會好殘眼嘅。咁呢個我覺得咧喺呢一個效果嚟講係好帶到你進入咧嘈亂巴閉嘅一個境地啊！你點睇咧？冇錯，咁其次就係可能啲比較細節啲嘅 setting 啦，因為其實 under 呢個Filmmaker Mode 出呢個 Dolby Vision 底下咧，我哋其實喺個 setting 裏邊咧仲可以校嗰個 True Motion 咧嗰啲細項啦。咁因為揀翻個電影質感出到嚟嗰種感覺咧 keep 到24P 嗰種電影嘅 texture 之外咧，咁但係嗰個 motion 你又唔會睇到個拖尾啊，或者有啲古靈精怪嘅啲 effect 咧。咁但係整體嚟講，我覺得電影感投入之餘咧，你就算 even 係熄燈睇嚟講，我都覺得佢係一個比較平均又唔會刺眼嘅效果咯。係啊，咁啊，另外今代咧，我覺得咧LG 嘅電視咧嗰個亮度有提升啦，因為用咗新嘅一個面板啦，譬如MLA Plus 啊咁樣樣，咁佢都可以令到個亮度提升之餘咧，其實可以調校位置比較充足咗。就算好似我哋而家咁樣樣開晒拍攝燈、開晒屋企燈嘅環境底下咧，你睇翻日常嘅節目咧，或者日常嘅電影都好啦，你都可以咧得到一個充足嘅光線咧，去營造翻咧 Dolby Vision 嗰種咁嘅感覺啊，嗰種超高亮度或者係一個超暗嘅一個細節嘅效果啊，咁呢個咧就係今代 LG 電視嚟講可以做到一個好平均，亦都可以一個好唔錯嘅畫質啦。咁其次想講下就係 G4 同 M4 系列，因為佢始終都可以做到呢個無縫嘅一個掛牆效果。咁換句話說，其實你嗰個觀賞距離咧，同嗰個電視機其實遠咗嘅。咁換句話說，其實你可以買大一個 size 咧，咁變咗落你睇一啲可能係21:9啦，上下有黑邊嘅電影嗰陣時咧，嗰個畫面就更加見使啦。咁啊，如果當你睇翻啲好似類似 IMAX 咧嗰啲頂天立地嗰啲畫面嘅話，就更加震撼。咁覺得係一個雙贏。冇錯，咁啊，因為咧就受惠咗喺 4K 嗰個解像度精密嘅情況底下咧，咁所以就算而家我哋譬如我哋剛才坐個1.5 米嘅位置，其實睇65寸咧，其實都唔會見到有任何狗牙或者係鋸齒嘅。就算 even 我哋睇翻呢個 Full HD 嘅升頻啊，佢都可以咧將個畫質升頻到 4K 嘅畫面嘅畫質效果咧，咁出嚟嗰個精細度咧係可以 keep 得到。咁變咗咧，你可以坐埋啲、坐近啲咧，你都唔會見到畫面有狗牙。咁啊呢個好處咧就係話，因為如果你見到畫質有狗牙性嘅時候，就會完全好抽離咗嗰度電影嗰種嘅效果啊！咁但係如果你係可以將個畫質，你好似睇緊一幅畫咁嘅狀態之下咧，咁你喺嗰個投入度就可以增加啦。咁其次咧就係今次我哋咧就試玩呢一套嘅 LG 家庭杜比影院咧，其實最正嘅咧都可以講話係個方便性啦。咁啊入邊咧就其實你撻着咗部機，基本上咧就三巴只係需要做過一個 AI 嘅 calibration。咁啊冇咩搞嘅啫，咁啊揸住個電話咁樣對支咪出嚟，跟住佢就會收聲，咁樣做翻幾廿秒就搞掂啦。咁而電視咧就更加用翻佢 default mode 咧，基本上已經得到一個唔錯嘅效果。再跟翻頭先 Hugo 少少嘅 setting 咧，就更加可以咧出到咧一個更加個人化嘅一個體驗啊！
咁我覺得咧就最緊要係容易玩同埋方便咧，可以享受到呢一個家庭影院嘅樂趣啊嘛。好啦，咁啊今次咧同大家咧就喺我哋蝸居區實試咗呢一個 LG 嘅杜比家庭影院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呢一套機咧，其實都會喺我哋嘅 studio 咧，就安放一排咧去做翻個 reference 嘅。因為平時我哋試嘢嘅時候咧，好多機會都會用上呢一個 Dolby Vision 同埋呢個 Dolby Atmos 嘅音效啊嘛。咁啊睇下咧，到其時咧，如果我哋有啲新片啊，或者係新嘅影調咧，可能我哋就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啦，好唔好啊？好期待嘅，係嘛？好，咁啊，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埋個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佢哋睇㗎啦。下次再見，拜拜。